繼續係陀螺，不過今次係陀螺開箱。你已經應該睇到呢一堆後邊呢一堆啦。就呢個我已經拆咗啦，呢個我都拆咗啦，連用魔連拆咗啦。拜拜。說明書垃圾，說明書。跟住呢啲 Recon 就係連用魔連嘅，我行埋佢。我攞膠紙先，喺度。揾到膠紙啦，跟住拆咗佢。呢個 string 啦，佢嗌買嘅，就我等下顏色因為我最後食多啲啦。跟住應該會，你哋應該睇到後邊呢個陀螺盤，呢個嘢，呢個。跟住就開聲，開入佢，然之後就將我呢個手盤換咗佢。但係一陣間我呢個盤都會留一陣嘢去做比較啦。跟住我而家就拆咗佢先。呢度。開呢邊。係錄緊㗎嘛？跟住就。睇到手啊！我而家拆緊我幫埋啊！仲有層，咦？我應該唔係，我應該仲OK。喺呢邊圖啦，呢邊有個盤 OK。故意嘅喎，有個盤未拆嘅。呢個就係陀螺，都係未拆嘅。我而家拆咗個陀螺先拆嘅盤，有兩個發射器啦就。哇！啲麻油啲唔係好似。OK，我開咗盤先。咁冇膠紙嘅，哇，好靚，靚盤，一個字盤，應該係咁係啦。我整下個盤，呢個盤拎開先。嗱，呢個就係盤啦，未有個蓋嘅盤。我而家整緊個蓋。等我一陣啦，各位觀眾。有4粒，我而家加翻個蓋落去，我而家加個蓋啦。之後就係
先我冇導住，應該冇導住，應該冇。我冇導住，冇導住，我唔識。第一次接觸，光滑。媽媽幫下手，睇得幾粒嘢落去呢度固定。係呢啲嘢落去固定，有4粒。對面都，唉，你撳下先。我唔識嘅，有觀眾我唔識嘅咩意思嘅觀眾，我不懂的，我不懂這些。繼續。趁呢段時間我都拆發射器，拆咗個發射器先，我就拆。做得好啦，個盤我而家睇緊發射器。跟住呢邊發生呢邊唔關事啦。兩個 Ricoh launcher。Winder 應該話 Winder launcher 先啱啦。有咩分別啦？我冇個 grip 買啦，係有3個 Winder launcher， 4個，一共有4個 Winder launcher 而家。新嘅比較直啲啦，而且書管。而家我就拆陀螺，期待陀螺就係買咗呢個 set 嘅陀螺啦。BX17就係17嘅。BX17。我唔理個 Baby 個卡嘅，我冇嘅，我冇嘅，唔好意思，我冇嘅，我唔單，我唔諗住單我。Green sword。試下睇下，唔知齊唔齊咁。邊隻簡單？講多。時鐘，媽媽幫我扭呢隻。有觀眾感受。
我可以俾阿媽，我媽媽整。係。等陣觀眾，打發時間，舊盤、新盤，我而家就 total 咧就有5隻陀螺，仲有1隻喺嗰邊啦，呢2隻係新㗎啦，持久型、平衡型、防禦型，嗰隻係攻擊型，呢隻都係防禦型。我而家4種形態嘅陀螺都有晒啦，係咪好勁咧？唔係咯。喺度進行模擬先，一鋪先啦，因為呢個新陀螺盤我都唔捨得用。哇！頭先睇到啊！頭先有人用衝咗去極限線度，持久勝利1-0，繼續。持久勝利2-0，繼續。天空魔連上啦！重擊，輕擊，極限線。3-0。跟住下一隻係騎士護盾同佢就唔知持久型會應該係防禦型贏呢？哇！極限勝利3分直接，騎士護盾好勁，直接極限勝利咗。佢好勁啊！哇！太勁啦！騎士護盾 versus 聖人魔連會贏。Rain finish 1-0，有保護碼嘅咩？好似嗰啲有，但係其實係冇咁樣嘅，冇嘅。3、2、3、2、1 push。持久勝利2-1，2-0。我贏呢連魔連而家好似死人。騎士護盾持久勝利依舊，我哋都似騎士護盾。Wizard Arrow， 持久同平衡嘅對戰，持久同防禦嘅對戰。你等陣，我有個有趣嘅嘢，試下3隻啦。死啦！隻快啲失敗嘅，快啲失敗睇。好勁嘅攻勢啦，平衡力好似唔夠喎，持久力。Survival finish。
啫，好難。Arrow，綠旗會盾，藍旗會盾，連續波連，哇 burst 藍旗，係喎係 Arrow burst 啊！哇！連續波連贏咗，竟然係咪觀眾好神奇 ？Arrow 竟然 burst 咗，黐線！可能佢太鬆啦。呢隻遲咗人嘅，屈佢。嗱，跟住就呢啲已經係4啊，暫時。咁呢個盤會點咧？各位觀眾，希望你見到藍旗會盾、綠旗會盾直接 burst 咗。變入摩連啊，佢係唔平衡嘅個盤，我唔知我盤唔平衡，因為我而家係盤大。真係唔平衡，好正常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相當唔好意思。我試下。Arrow，綠旗會盾，藍旗會盾。哎呀！成次用我成次啦。Arrow，綠旗會盾，藍旗會盾，連續波連。哦 ，Rain Up 騎士會盾同騎士會盾嘅對決，有新陀羅斯。哇！呢隻贏咗竟然，藍騎會盾贏咗，恭喜！唔得，扣唔到。喺邊啊？係咪真係得㗎？好實喎，實到唔合理喎。實到唔合理。合理咩？而家時間整啊 ，green salt。睇下先，佢點解睇嘅咧？佢轉咗方係向右卡噶嘛？爸爸，你試下呢個。整唔到啊！我嚟啊，試一試。唔知點解唔得，好實咯。唔知點解係實到有係摩連都有咁實。係差唔多。呢叫咩啊？呢啲叫爆旋陀螺。爆旋陀螺 X 啊！呢隻陀螺嘅電腦，哇！變咗新嘅一隻新嘅，我哋攻擊型嘅差唔多，連入魔氣贏咗，即係佢哋最後發射的講。Arrow， 係綠旗會盾，藍旗會盾，連續波連。
極限成員嚟。只有3次。 3, 2, 1, go shoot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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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冇人俾人極限成嚟咗？有隻騎士護盾自然就碌贏咗。而家試下呢3隻，因為騎士護盾前面一直重複咗，所以呢3隻嘅騎士，一隻騎士護盾會點咧？有冇連 Now finish 咗俾唔知邊隻騎士護盾穩陣佔咗中央。呢些 arrow 嘅時率好高。邊隻人咧持久定防禦咧？騎士護盾耶！如果我竟然，哇！啊，試下換下個 combo 先。試下呢個，因為呢個係呢個嘅對先。試下單對單，咁我就要寫咗連用魔力。就係 Crystal Arrow。啊，連用魔力嘅重心好勁，但係持久力唔夠連用魔力嘅重心，睇嚟就係咁啦。隻嘢咧，連用魔力戰鬥。哦 ，right now finish 連用魔力1-0，我仲整咗個 Drain Sword。哇！自己攻勝利咗自己。有冇係攻勢嘅，唔係平衡。好，2-0。Sarah 你又加油啊！你輸緊，頭先你贏我。Go！ 連用魔力，去啊！連用魔力耶！喺中央個圈度，啊 Sarah 好得咗！咁細就唔使用力嘅媽咪。啊，係咩？白痴嘅。係咩㗎？要咁細㗎？撳住扭啊？唔係，一開頭要擰格一格先㗎嘛，即係一開頭要擰一下先。係啊，即係咁細呢條嘢留啲插落去，插咗佢就擰唔到啦。即係我係蠢材，即係我係蠢材。係啊，插咗去係咪 R 啊？而家睇下係咪 R 啊？擰咗未啊？應該就係㗎啦。啱啊！係咪啱啊？啱啊！可以射到。唉，呢個世界。Drain Sword 復活啦！嚇，扭到餐死嘅你手。復活啦 Drain Sword，而家就係真陀螺對決。冇可能。Crystal Arrow。係嘛？冇理由。連用魔力 Drain Sword。哇！好勁啊 Drain Sword，攻勢超猛烈，直接極限勝利咗 Crystal Arrow。繼續 Crystal Arrow 射線，今次係4隻陀螺線走。Crystal Arrow， 騎士盾，連用魔力 Drain Sword， 哇 Drain Sword 好勁嘅攻勢，哇4種形態嘅陀螺 Drain Sword 贏咗，有排拎，OK， 跟住下一個都係4隻陀螺戰鬥 ，Crystal Arrow 騎士護盾。連用魔力 Drain Sword，
完美卡到先得嗰種要衝去極限線嘅話，要咁樣完美卡到，之後咁樣轉過去極限線。我試下先，係啊，係咪真係完美卡住？係完美嘅，佢哋係。OK， 極限線。OK， 5隻陀螺對決，嚟，3、2、1，擊殺 Arrow， 中騎，藍騎，呢個 Molly， 你一直爆咗，呢個 Molly burst 咗黐線，哇，終於贏咗。呢個 Molly 俾人 burst 咗黐線，好癲啊！哇，真係 burst 咗呢個 Molly。差好多，唔得。呢條片就到此結束，都拍咗半個鐘，拜拜。